你哋呢班外來人真係講極都唔聽嘅，我都費事玩落去啊！姐姐，你哋出嚟啦！我哋王國最強嘅吸血僵屍出嚟！佢哋咪佢就係看守4樓嘅權師，跆拳道嘅西魯魯，仲有佢就係負責看守5樓嘅費西姆拉西。唔止啊，仲有我添啊！加勒嚟嘅馬力。好似馬力今日快快原來仲有2咁多㗎，今天真係唔知眼字啦！喐手啦！死火啦！我哋全部被判死刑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吓，點解會咁嘅？打擊來！點解梁師範咁勁嘅？真係估唔到佢竟然有力同啲僵屍撐！龍葉拳！唔使驚佢啊！我而家好勁啊，即刻嚟送死啦！哎呀，剩翻梁師範一個喺度撐住，咁其他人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原來佢哋坐埋一邊，好似喺球場睇波咁啊！好似喺屋企咁嘅。哎呀，有冇搞錯啊？仲攞埋手信添啊！打擊來！哇，馬利！好啦，趁呢個機會攞鎖匙啦！喂，西馬，你喺度講乜嘢啊？道門咪已經開咗，仲攞咩鎖匙啫？我唔係話用嚟開門嘅鎖匙啊，我係話用嚟解開鎖住國王鎖嗰啲鎖匙啊！鎖匙啊，真係一定喺度嘅，得咗啦！西姆拉西，快啲去搶翻鎖匙啊！等陣，你今次嘅對手係我至啱。西姆拉西，竟然頂到！只行兩跟住後邊啦！哎呀，死我啦！俾佢打中！哇！估唔到我身體強咗咁多啊！雖然仍然喺度老化緊，但連啲吸血僵屍嘅超級復原能力都有埋，真係勁臭！阿里巴巴，自從你變咗有錢佬之後，你就一啲鬥志都冇，成條廢柴咁啊！馬利、西魯奧、西姆拉西，你哋唔使驚噶，打低佢啊！你哋想打低我，咪發夢啦！哇！馬利、西魯奧、西姆拉西，西馬，西馬，伊道家係咪即係塞伯拉斯嘅伊道家啊？冇錯係佢啦，伊道家佢其實都係一樣被困咗喺呢個塔度嘅。伊道家，我而家嚟緊啊！俾我過去啊，姐姐，你快啲清醒下啦，西馬，嗰個伊道家其實一直利用緊你噶，唔會嘅，伊道家唔係咁嘅人嚟啊！乜你到而家仲未明白咩？真正愛你嘅男人得一個，佢就係阿朗之彭啊！唔係啊，仲有我啊，我在後邊控制啊！哇！你清醒一下啦，伊道家份人根本就係好蠱惑，佢係為咗利用你先接近你，你一直只係佢嘅一隻棋子，佢根本就唔愛你，佢唔係咁嘅。未經許可擅自出國係死罪嚟，但係朗佢喺你離開咗王國之後，唔理自己嘅生死，都一樣要擅自出去揾你啊！你唔使講啦，我嘅嘢你又知道得幾多？好似阿朗呢種咁嘅男人，我最討厭啊！西馬，西馬！西馬！做乜嘢啊？個邊打仔啊！等陣先啊，西馬，你究竟搞邊波啊？西馬！點解你要咁做？聽住啊，彼得羅，你而家已經成為一隻無敵嘅僵屍，你聽住啊！我命令你而家將佢哋打低。西馬佢為咗嗰個伊道家，竟然會變成咁樣，正一蠢材啊！我哋到而家仲未揾到回復青春嘅血，你點解仲要咁做啊？好似我啲咁嘅怪物，只係一個就夠啦！啲男仔你點啊？打低佢啦，馬力！係。彼得羅，
你小心啲啊！嗰樣嘢叫做馬道湖，係用六角做成嘅武器嚟。大鑊啊！彼得羅冇武器嘅喎，好彩我都帶咗樣超級武器嚟，呢個係用丹陽角做嘅武器，喺必要時候篤對手嘅囉柚一定掂。使唔使對付埋呢隻嘢啊？彼得羅啊，我哋係 friend 嚟噶，唔好喐我啊！佢哋都係自己人嚟嘅，你照我嘅指示去做，對付阻住我哋嘅人就得噶啦。試下佢啦，去打低佢哋啦！停手啊！停手啊！彼得羅啊！你快啲清醒下啦！佢個腦而家俾啲僵屍血操縱住，佢而家冇晒記憶，只不過係一個俾西馬控制嘅公仔啊！睇住啦，彼得羅，當每次有敵人向你攻擊嗰陣，你就要好似柳樹咁隨風飄揚，去避開敵人嘅攻擊，跟住再打低佢。仲有就係一定要趁對手回氣嘅時候出其不意向佢進攻，但係呢一下攻擊嘅時候絕對唔可以有失誤，一定要中。馬利，犀利啊！呢個馬力咁犀利，皮塔仔竟然一拳就打到佢飛出街。皮塔仔啊，你睇下，我同西馬即係你個主人好 friend 噶，你千祈唔好喐我啊，我係忠噶，你喐我喐嗰啲街噶啦吓。佢啦，西路奧，係打低佢啊，彼得羅。冇錯係啦，彼得羅佢本身就係一個好好嘅空手道家，再加上佢變成吸血僵屍，啲功力起碼上升10倍咁多。而家嘅彼得羅擁有前所未有嘅力量，真係有啲唔妥啊！呢一種唔係正義感嚟嘅，西馬佢只係為咗達到自己嘅目的，所以先不擇手段，竟然連自己人 Peter 仔都要犧牲埋。彼得羅仲差少少啫，快啲停啊，西馬！你唔好再叫 Peter 仔佢繼續打落去啦！西路奧，西布拉西，西馬，你快啲叫 Peter 仔佢停手啦，佢好辛苦啊！揾到啦，啲鎖匙就快揾齊嘅。西馬，彼得羅，快啲打低埋呢個人啦！你冇事嘛？好啦，等我嚟啦！西馬，我求你快啲停手啦！只有你先可以叫停佢嘅啫，聽我講啦，西馬！西馬！佢咁做都只係為咗嗰個伊道家，我有啲呷醋。你開啲啦！伊道家究竟係咩料咧？點會咁把炮嘅？呢度暫時就交俾你啦，你行啦！我記得西馬佢一聽到嗰個伊道家把聲就變晒，直頭變到好似另外一個人咁。究竟佢哋有咩關係咧？到而家我係你仲未食，唯有食自己啦。伊道家，西馬，我等咗你好耐，你終於都嚟咗救我啦！好嘛，阿珍小姐，我叫伊道家，好歡迎你嚟喎。Mr. 伊道家，估唔到你俾人困喺度咁耐，都仍然咁精神吧？都係因為你啊，佢對我好好，一直都好照顧我。伊道家，唔好講咁多啦，4條鎖匙我已經攞到手啦，仲爭1條，咁我哋可以救翻爸爸出嚟噶啦。西馬，你做得好好啊，成個計劃都非常之順利。阿珍啊，你唔使擔心噶，梁師範就快有救啦，仲有彼得羅都唔會有事噶。係咩 ，Willie？我都知道西馬今次請你哋嚟一定會好成功啊！真係不愧係美國 Plumbing Iron 酒店嘅專業格鬥賽冠軍，連麥斯會都打低咗，太仔家族真係勁。伊道家，你落去3樓攞埋最後1條鎖匙啊！我諗彼得羅而家已經搞掂埋西姆拉西噶啦。好啊，行啦。究竟呢個伊道家點會知道有麥斯會呢個組織嘅咧？我記得上次喺美國舉行錦標賽，雖然係有轉播世界好多地方啊，但係喺比賽嘅過程入邊，甚至喺電視都冇提過麥斯會噶喎。